記敘文個重點係要嚟記事，然之後你會有啲學識嘅道理，變成抒情文咁樣去寫咧。個重點啊，唔係嗰件事情啊，重點係你抒發咗啲乜嘢感情、景色嘅變化，去帶出自己嘅心情嘅吓。嗱，譬如咧，狂風暴雨係咪代表我哋悶悶不樂？嗱，第一個用情入境咧，就係你首先係唔開心。你帶住呢一個煩惱嘅心情，再去寫呢一個風景。你第一句，小草挺直腰杆啊嘛，係咪？草咧係唔識挺直腰杆嘅，人咧就識挺直腰杆啦。所以第一句俾個剔腦袋，用拉長，即係好似隔籬呢朵花咁樣，佢又唔係凋謝噶噃，啊，好似冇乜生氣咁樣樣，耷低咗啦吓。用第四段，心情要開朗翻起嚟啦。點解無端端會開朗咧？有冇啲咩轉折點啊？天下無難事，只怕有心人。點解啊？呢一句應該識噶啦，係嘛？即係話世界上冇嘢難到你嘅。如果你嘅事情令你由煩惱嘅心情變成開朗嘅心情啊嘛，係咪？就係爸爸對我嘅安慰啦，拍拍我嘅肩膊，語重心長咧，咁就同我講咯。呢個唔好嘅大自然環境，然之後雨停啦，佢望住呢一個停咗雨，彩虹出嚟，陽光出嚟嘅風景，自己明白咗一啲道理。